升機飛翻去咯。開台啦，開台啦！邊個聽啲咁復古嘅？而家佢我要幫你哋撐場。你快啲用電腦，你快啲用嗰啲電話、電腦扮睇，增加個遊覽人數啦。可以壓下啲 like 數。 email 會通知我哋開啊。你因為你 subscribe 咗啊嘛，係。所以你一開就會知道。所以我今啱啱睇到有人都有 like 我哋嗰個，即係有人 subscribe 咗我哋。我咯。有好多，除咗你之外，仲有其他我哋唔識嘅人都有。開台啦，開台啦，又夠鐘開台啦。開咗㗎啦，但係未有人喺度登入啦。唔緊要，慢慢嚟。Baby G920。點解記住我名？因為得你一個係咁買表哥喺個 chat room 度。嗰個可能係第二個人嚟嘅咧。誒，一定係啊！可能有其他好中意表哥嘅咧。咁細奇去咗邊啊？拍嘢啊！得你哋三個開台就。唔得嘅咩？冇做得嘢啊！好細奇又唔做得嘢嘅咩？當然。喂，我呢個冇得一層。啊，梗冇啦。撈眉喎。邊度攞未啊？011啊。一定唔係啦。點解咧？攞咪日曬啲乜啫？細奇啊，缺席一天。有4個人喎。冇錯啊，我哋佔咗2個啦，應該。因為我要手機睇 chat room。好，得一次 setting 埋啲嘢先，追蹤 podcast 4㗎啦。追隨蹤。追蹤啊！嗰個唔切啊！嚟㗎。開台咯，即係教靜音先。不過其實我今日都已經諗定有啲咩遊戲，因為尋日差唔多瞓嘅時候，有個之前打機嗰啲 friend send 咗條 link 俾我，我以為毒嚟，因為佢啲字好鬼奇怪，咩 A 係咪玩嗰個食細菌嗰個？係啊，好鬼短嘅，我喺度以為毒嚟，咩 AGAR， 跟住有一個 dot 咁就 IO 咁樣，我以為毒，跟住我問佢係咪病毒，跟住好窒喎嗰隻 game 而家。我又冇喎，我又好順，我玩，因為我可能係咪玩中國咧？即係個 server 近啲冇咁。都幾好玩，我都有玩。嗰個幾好玩，我琴日喺度夜晚喺度玩咗一陣，跟住玩下，突然之間見到一嚿好大嚿嘅嘢，嗰個咩嚟？跟住我係一個好似手指公咁大嘅嘢，跟住對面係一個粒元氣彈咁。跟住我試過嗰個大到咧，佢將佢自己分身食咗個人都遮住晒成個畫面。佢係我唔敢行埋去太陽咁樣，跟住佢個名叫做食物管理中心，即係佢會將所有食物都會批發開去，即係食晒所有食物啊！我都有見過啲咁大個，我諗得我同你有玩過。係啊，應該冇。老米嗰條 link 啱，就係呢條 link，好恐怖！我琴日玩咗一陣，因為食物管理中心大到世界級咁。跟住同埋最近睇到有啲垃圾新聞，好耐之前有睇過，不過今日早幾日上高登又再留意翻，就係寫住嗰啲咩台灣咧，好興嘅，唔知台灣定落大陸啊，有嗰啲好中意有啲垃圾新聞，因為其中一篇咧，因為睇就係寫住馬英九看手錶，跟住同埋佔咗幾大嘅版面啊咁樣。唔記得，總之係一篇新聞嚟啊，跟住有幾嗰個報道內容就係馬英九在離開時看一下手錶咁，跟住就係一篇咁嘅報道，跟住仲有其他嘅就係咩途人下雨時擔遮，係咪台灣嗰啲垃圾新聞？好似係台灣嘅，嗰啲新聞就係咁樣都可以出到篇新聞。開始攝到冇嘢攝啊嘛個報紙，又係攝翻咁多版面，但係又冇廣告。佢又唔係咩？佢又唔係報紙嚟，佢就係純粹網上嗰啲新聞。哦。咁但係咁樣就出到篇新聞，又會覺得你點解咁都出到新聞？我都做到，我都做到。錢真係容易揾啊！係錢真係易揾，因為我做亞視嗰陣都冇咁揾。我亞視明明做好多嘢嘅。你冇份寫新聞咧？係，我就係應該要寫新聞，原來寫新聞先係揾到錢。如果唔係而家好似而家咁樣就冇錢拎，陰公。
啊，今日人數可觀啊，極速已經到咗10個啦。我哋可能已經接到5個。假人數。最近聽一個嘢就喺度講，係咪？如果如果有30億會做啲咩？你有冇諗過如果自己中咗六合彩會做啲咩？30億會做啲咩？或者中咗六合彩啦，唔好講30億，30億太多啦。中咗頭獎咁一個金多寶一個頭獎啦，唔好講太多，800萬獎金。800萬啦，800萬好似好少喎喺香港。8000萬啦，幻想力可以豐富8000萬。佢咁盡啊！咁啱中咗個8000萬俾你。唔好彩咁樣一注獨中8000萬，8000萬又唔係一個小數目嘅。8000萬中咗會做咩？係啊，你會做啲咩？有冇諗過呢樣嘢？我就自己成日諗，即係我知道六合彩唔會中，但係我都總會幻想自己中咗8000萬可以做到啲咩？買車。買車買幾多錢嗰啲車？10零萬嗰啲普普通通一格啊。跟住會點樣用嗰啲錢？因為其實8000萬如果好揮霍咁使，其實真係好快使得，係嘛？但係8000萬可以俾首期買樓？俾首期買樓8000萬？8000萬點解唔得？8000萬可以直接買一層樓啦，使鬼俾首期買？我仲要俾首期，我仲要買棟噶嘛？你話好多？如果中咗8000萬，你哋會唔會再翻工啊？我梗係要啦，8000中咗六合彩係唔可以俾人知嘅。咁啊係咯，跟住咪中完六合彩。跟住買幾個單位，收租，係啊，跟住就收租，錢揾錢係最快噶嘛。錢揾錢啦，係咯，我都諗住有8000萬嘅，可能買架車可以方便我翻工。你翻咩工？都係要翻工啊！係都係要翻工嘅，但係可能方便啲。咁仲嚟做乜嘢咧？可以買到。同埋中咗8000萬之後，你第日翻工，你可以翻去鬧翻你啲老細啊嘛，可以唔使撈咁樣。可以咁樣嘅，啲報道寫住要呢個。同呢個前上司有一個良好嘅關係，方便第日揾工啊！他朝有日都會再見，你8000萬咗個使完嘅一日噶嘛？佢8000蚊揾極都係8000蚊噶嘛？佢唔會使完。即係咪呢個叫咩啊？留翻個係啊後路啊！即係你8000萬可能2日使晒咁樣，跟住但係佢每日都仲係揾緊錢翻緊工，你都總要有一日要揾工翻。咁你見翻佢嘅時候，佢又唔 in 你咩勞性唔係勞性呢啲？呢啲叫職業操守。咁可唔可以做到有條 formula 係8000，即係中咗六合彩8000萬之後係可以食到去60歲，跟住之後就唔死咁樣。係啦，即係用繼續翻工啊，為咗自己繼續翻工。我諗8000萬我去買啲補品，令自己可以健康啲翻工。你係咁喪買啲咩靈芝包子？係啊，跟住食係咁食到啲人參嗰啲係咁買，跟住令到自己好健康，然後每日都好精神咁翻工。呢個就係我目標。香港人喪食任達華。係咁食卡士蘭，係喪食任達華，每日都拍翻支。咁到時候你隻眼嘅視力可以睇多過500米喎。咁我就可以做多幾倍嘢，咁老細又更加賞識我，我又可以繼續洗碗。係咪就可以做檔主？睇清楚嗰啲洗碗機點樣撳。我攞8000萬就係為咗呢樣嘢。可以投資為公司投資一部新嘅洗碗機。係啊，加快工作效率。8000萬買洗碗機，買幾多部？唔驚洗唔到碗。買晒冇員工喺公司度，全機械製作。8000萬我諗即刻去個旅行先啦。喂，講開中六合彩咧，咁咧你中咗？唔係，你中咗？講開中六合彩咧，我中咗個頭獎啊！唔係，我翻工嗰度咧，有個人真係中咗六合彩喎，中咗2獎。2獎有幾多？300零萬咁樣啦。佢咪一翻工即刻攞住封信走去老細面前嗰度。咁佢又幾有呢個叫咩啊？品啦，幾有品啦，即係佢中咗。就攞架房車貼住封信喺架房車度鏟入去老細間房。有好有品。佢中咗100幾萬之後，佢淨係要咗個頭數，即係就要咗100萬。跟住尾數可能40幾萬嗰啲就捐晒佢，跟住但係佢 keep 住繼續翻工。但係如果190萬咧？190萬，佢會唔會捐個尾數啊？我想問。應該都會啩，唔知喎。但係佢就同我講話，佢就係捐咗個尾數，跟住就要咗100萬，但係繼續翻工咯，keep 住。跟住我問佢嘅點解你會繼續翻工？
跟住佢就講話，唉，唔翻工100萬好快使晒，所以8000萬呢個數目我諗應該都可以好快使晒。佢咁樣捐尾數啊！如果你中咗19000蚊，會唔會捐尾數19000蚊點到100萬大哥？唔係啊！如果199萬咁樣，你捐唔捐尾數啊？唔知喎。呢個都係好尷尬。你會唔會啊？我做咩要捐尾數啊？但係唔係㗎，好似話你中咗六合彩之後咧，即係我聽佢講啦，話中咗呢啲之後咧，跟住會有好多嗰啲乜鬼嘢啊，嗰啲咩基金乜乜基金，唔係基金嗰啲打電話俾你嗰啲咧，唔係啊，因為你中咁多錢，你要入間房簽嘢㗎嘛，跟住有好多人圍住你啊，我哋係咩唔知咩保育，你會唔會捐啲錢俾我哋呢個保育啊？我哋又唔知乜乜嘛，你會唔會捐錢咁樣㗎？我係用佢中獎嗰15%定係再額外啊？因為佢中咗六合彩之後咁嘅嚇，你哋好似中過咁，好有經驗㗎。我哋成日睇㗎嘛，成日睇住人哋中啊嘛。我睇到富貴還財，富貴逼人冇呢啲嘢㗎。還財，而且成日省略咗，好似係中咗一定嘅數量之後咧，個獎金中咗一定嘅數量之後咧，就有15% 嘅獎金咧，就一定要做善事㗎。有分呢啲我真係冇乜留意。你梗係啦，中嚟中去都係嗰20蚊、40蚊。我20蚊仲攞你15%啊？有冇人性啊？中得個20-30蚊。不過中咗我就覺得要捐嘅，因為呢啲係還財啊嘛，即係攞翻嚟都係好彩咁，俾少少出邊都係。要分享啊嘛，將呢個。所以原本佢係一個好賤嘅人，到佢話捐咗錢嗰刻，我覺得佢係一個真男人。咁我都應該做下呢啲嘢，喺街執到1毫子啊，即係捐幾多出嚟？麥當勞叔叔之家咁。我都有時買麥當勞剩翻幾毫子都會放落麥當勞叔叔。定係你覺得因為呢幾毫子係神心唔想袋主要係唔想袋，但係都幫到人啊嘛！即係透過報佢蝕透過銀包嘅費事啊！你諗下，我又唔想袋佢，我又幫到人。嗰啲10蚊紙、20蚊紙，你想唔想袋啊？10蚊紙易 keep 啊嘛，方便啊！銀呢？銀要 keep 啊，你一聚手嘛，即係人係要有幾番重量噶嘛。咁你袋住銀包擲袋，你攞紙幣點擲到袋？係咪先？你唔揾石頭？你唔會放啲石頭落銀包度，以事論事，完全冇半句虛話。咁我哋今日有啲咩教啊？係咪有啲咩要播啊？教大家玩六合彩係嘛？係六合彩遊戲到底係咩？六合彩唔係一個普通嘅賭博遊戲，係一張投胎券。投胎券嗰陣時1億嗰陣時真係投胎券啊！1億我啊真係有買，即係其實我自己好少買六合彩，因為我覺得買六合彩真係抌錢落。1億我都有中。但係你即係一見到某個數字，你都會心諗啊，冇理由博下10蚊博1億喎，點都博下。咁當然自己都知唔中嘅啫，即係買個希望。1億嘅話嗰陣，但係如果800萬，我真係唔會特登去馬會買嘅。嗰陣時真係旺角咧，個投注站咧排到入地鐵站啊！邊個地鐵站先？旺角咯，即係排翻入點啊？排入羅湖嗰度。啱排到去可能尖沙咀咁。旺角排到去羅湖，喺嗰啲隧道度。排到山啊，過山啊！行過去你做咩？排六合彩。係真係可以好誇張。即係明明隔離有一間都唔入去，我唔係喺旺角嗰間好似好啲。又係嗰啲咩10大咩投注，成日開頭獎嘅投注站嗰啲啊！有啊，好似有啲分析噶嘛，即係邊一間官方網頁都有。官方網頁都有嘅咩？係啊，佢指明噶嘛。我就睇咩蘇文峰，蘇文峰喺度分析啊。哇！啲蘇文峰咁樣抄就發達啦，真係。邊啲係咩三煞位啊？即係嗰啲門口啊湧入去啊，嗰啲財就咁樣湧入嚟。咩聲？傻，撳咗啲嘢，傻。跟住另外講下今日我就同 Doing 同細奇其實晏晝出咗去傾嘢，因為小明唔得閒就冇出去，因為同細奇同 Doing 去咗傾嘢。咁去咗邊度傾嘢？呢個我覺得幾特別，所以應該可以講下我諗。嗯。我 Doing 想唔想講？咩啊？講冇所謂。因為今日咧喺就先喺我同阿細奇同埋阿導演阿監製
咁就喺呢個監製阿 Kenneth 啊，跟住就喺我以為你話之後嚟嗰個係監製咩？就喺呢個長沙灣嗰度啊，食完飯啦，食軟飯，食完飯，跟住咧就同阿細奇去咗呢個旺角揾 Doing， 跟住咧我哋揾 Doing 之後喺度諗咧，去邊度傾嘢好咧？咁傾嘢一定要有個靜啲嘅地方，跟住就不如揾間 cafe 算啦，揾間 cafe 上去傾一傾。跟住喺我哋揾 cafe 嘅途中咧，細奇呢個係細奇講，完全真實對話，我哋冇屈人。細奇就話，唔知細奇有冇聽緊咧？嗬，細奇應該冇聽。細奇就話，喂，我哋都未試過女僕 cafe， 不如今日女僕 cafe 傾啦。跟住我就話都係未去過，第一次，好緊張喎，唔係要去啊。跟住我話不如揾間寵物 cafe 啦。跟住最尾細奇就話。唔好啦，去女僕 cafe 啦，我都未試。咁最後就喺旺角度揾到一間呢個女僕 cafe。係啊，細奇就好積極咁樣喺手機度揾，跟住就喺手機度揾到一間女僕 cafe， 跟住我哋就話細奇，不如我哋唔好去啦。跟住細奇就話點解啊？要去㗎，因為見細奇唔喺度。跟住我哋就俾細奇拉咗上去呢個女僕 cafe。又係咪唔影得相㗎？唔影得相，我哋又冇嘗試去影相喎，因為我哋真係上去傾嘢。我哋真係想傾嘢，我哋唔係為咗啲女僕咁細。只不過又再睇一睇一個咁嘅新環境啦，真係成日問題啊！我未去過啊，好多嘢想發問啊，而家係嘛？好啊。跟住我哋上到去咧，咁一入到門口啦，跟住實我自己覺得好尷尬，因為我自己都未去過呢啲地方，一上到去佢哋就會開始好有禮貌咁對你。咁你就會一上去就會有啲人可以同你講主人呢邊啦，跟住我坐低，跟住點咗啲咩嘢食啊？阿細奇嘅衰仔一撳門鐘同個女僕對眼咧走喎，跟住咧先發覺咧原來嗰4、5、6樓咧係同一間嘢嚟嘅，即係5樓就唔開，就淨係得6樓開嘅啫。咁然之後就行翻上去，跟住個女僕一入到去就問你做咩同我對眼就走啊咁樣。幾尷尬，跟住細奇就話咩啊？細奇就話冇落去揾埋個朋友。跟住上到去之後嗌咗嘢食，咁佢咧又有啲嘢食叫做咩魔法餐咁。等陣先，喺呢個時候我想問下小明未去過噶嘛？未去過。對於呢個女僕 cafe，即係你未去過，你對佢認知係點樣先？即係有咩睇法、諗法咁樣？電視機有介紹過啦，定係睇過？係。我就知道好似係有一班慢慢講啊，唔係，唔好諗錯呢位係真係女僕 cafe 係一個好正常嘅地方嚟㗎，有咖啡飲，大人細路都去得㗎嚇。電視機睇過，係有一班女仔啦，會專門跟住你 service 你㗎嘛。跟住譬如你會喺個點餐啦。咁佢個 menu 咧，嗱我睇電視我就見到啊，因為我唔知啊，就係睇電視見到啦。佢個 menu 啲餸嗰啲叫餸啊，唔係應該叫咩？食物名嘢食名咧，全部係嗰啲咩愛心套餐啊呢啲名嚟噶嘛。係啊，跟住唔知啊，我真係唔知，我就係睇過啦。跟住同埋佢會嗰啲女仔，即係嗰啲女僕會踎喺度。送呢個嘢食俾你噶嘛，主人你食啦咁樣噶嘛。咁我係呢啲咯。我印象啊，俾我嘅印象係唔會有女仔上去幫襯咯。咁咧，我哋就實際係點咧？我哋講一講。咁實際咧，我就應該我哋嗰間冇你睇嗰啲咁誇張。我哋嗰間就冇人專門跟住。不過咧，嗰啲餐咧，即係都會有你啱啱講嗰啲咩魔法啊、咩神奇啊、咩古怪啊嗰啲嘢飲名都精心設計嘅。啲嘢飲係全部都好 colourful 㗎。啲嘢飲啊，colourful，我叫咗杯朱古力咯，佢應該 colourful 搞錯台嘅飲朱古力。我飲花茶添啊，即係平時咖啡都飲到嘅嘢。佢哋都係飲翻花茶。咁你哋唔去普通咖啡，去咩女僕咖啡？阿細奇好奇啊嘛，跟住我哋度啫。不過都好啊。係啊，跟住我哋就食嗰啲，我哋嗌咗個魔法餐。嗰個魔法餐不過，個魔法餐好尷尬。嗰個魔法餐咧就一嚟到咧，跟住個女僕就同佢講話，要念咒語嘅主人。
呢個我電視都有睇有講過啊。跟住但係嗰陣原來唔係佢施魔法，係教我哋施魔法。跟住你哋對住個食物懟心心噶嘛。要做好多嘢啦，咁大間鋪唔係得我哋4個，都唔係得我哋幾個啊嘛，即係仲有其他客人喺度喎。跟住嗰陣係勁尷尬，即係佢要跟住佢講咒語，讀到半隔離台幾開心啊！叫我哋叫個魔法餐嚟睇下咁樣。佢哋唔係，但係叫我哋嗌。可以講多次個咒語啊！而家我係唔可以講多次嘅咒語，我已經唔記得啦。係啊，妹唔記得啦。可唔可以個感覺係咒語少少 feel 啊？俾個咁樣我唔可以扮翻個女僕講下啲。鬼記得咩？我都唔記得個咒語係咩，全部 M 字頭嘅。嗰啲音有個係摩咯，跟住我又即刻諗起 Eden 摩咯，4 minute 嘅歌曲啊。咁你哋有冇念到咒語啊？最後有，我哋4個咪好似喺度。係啊，都練。4個咪好似小學生咁樣咯，即係嗰啲有俾個心心俾落個蛋包飯度。我哋唔係蛋，我哋嗌啲小食啫。我哋係為咗食嘢嘅。即係嗰條炸魷魚絲係有呢個愛心。係我哋食真係我哋真係嚟睇魔法㗎。我哋食咗啲魔法落肚。係點諗都係要我哋變啫。係咁最後跟住，因為我哋今日上去係傾關於啲唱歌嘅嘢，跟住另外一樣好尷尬嘅就係，我哋要喺間 cafe 嗰度咧，即係可能都好靜，跟住我哋要自己對住個電腦喺度，最後練呢個阿卡貝拉，阿卡貝拉冇伴奏，跟住就好尷尬，有啲女僕行過喺度望下我哋做咩，跟住問我哋，你哋係做咩？跟住我哋係唱歌嘅，喺冇伴奏，跟住即刻勁大聲，你識唱歌啊咁啊！好神奇啊，有口嘅你咁，好得意啊，好得意啊！咁但係個重點係我哋係唔識唱歌嘅，跟住間店又有人，跟住佢嗌到勁大聲，間店又唔算大啦，咁跟住店好細㗎，基本上全間店都聽到，跟住我會覺得有一刻啲人會以為我哋真係一啲識唱歌嘅歌手，跟住我哋又唔係，唔好咁大聲，唔好咁大聲。我哋自己網上有啲拍片嘅啫。你哋明星嚟㗎咁樣？跟住唔係，我哋唔係明星嚟，我哋唔係呢啲嘢嚟㗎。你有冇諗過一間鋪頭細細地有5個吳若希啊？好得意啊！好得意啊！擺埋一齊，跟住喺度。跟住最尾我哋亦都不厭其煩宣傳咗我哋條 channel。我想問最尾係有幾多個人圍住你哋張台？最高峰期好似都係2-3個。2個啫，都係咯。2個女僕啊？不過每次都唔人，都總共好似5個㗎嘛，有係嘛？係啊，總共有最尾佢哋到齊晒好似有5個，但係總共5個，我哋就2-3個咁樣。有一個好關心、好貼心嘅問題，我就好想問。你問啦。啲女僕個樣貌討唔討好嘅？做乜靜晒啊？OK 嘅，OK 嘅，即係唔係話即係，我覺得 OK 嘅都幾順眼啦。係嘛，都係女仔嚟㗎。係，即係佢嘅海報係同佢嘅人係真係，即係真係嗰啲人嚟影海報嘅。但硬係覺得而家討論呢個話題少咁啲嘢討論唔到落去咯。呢度係冇圖㗎。因為佢哋女僕咖啡咧，就應該都係慣常有個生意就係咁樣，就係影相係要俾錢。係啦。咁你哋係咪影啲即影即有嘅啫？佢哋如果俾錢，即係出 menu 自己都會有個樣項目，就係寫住咩合照咁樣嘅，就要俾錢咁樣。即係有個 menu 有樣食物叫合照。係因為我諗呢個係佢哋嘅職業，如果你同佢哋影相，我諗都應該要俾啲錢咁樣。即係要附加小費。即係你周街都見唔到小熊維尼啦。咁我諗，如果有個人着小熊維尼衫，應該影相都要俾錢。咁我諗佢哋都係呢種性質。咁我想問，貴唔貴咧？貴唔貴啊？我哋早個小食加杯嘢飲，其實都貴啊！諗下80零蚊咯都。即係小食加嘢飲。加杯嘢飲咯，係啊。咁 service 咧？ service 啊，我啊覺得佢哋有時都唔記得自己係啲咩身份，佢哋有時真係會好稱職咁話，咩主人呢個嘢到啦，小心啲。跟住有時就會話，喂，你睇住啊，即係可能佢哋送熱茶上嚟啊嘛。喂，有觀眾問啊，係你哋會唔會再去多次呢個女僕咖啡？我就冇
冇咩興趣啦。你哋有興趣嘅話，我可以帶你哋去嘅。你已經可以熟手啦。啊！我哋係上去扮專家咁嗱，佢陣間咧就會叫你練咒語，你小心啲啊，跟住讀啊嗰啲。嗱，3秒後佢會叫你練咒。係啊，仲有個觀眾問係咪有隱藏菜單喎？何謂隱藏菜單咧？知道呢個觀眾問得好含糊啊！係咪你係咪食過有隱藏菜單嘅 cafe 啊？我哋今次去嗰間，跟住我哋第一次去啊，去咗得一間嘅啫。你係咪去過啲經驗係有隱藏菜單咧？我諗如果我哋女僕 cafe 應該冇，你嗰啲係啊，唔知係咩 cafe。我哋嗰啲餐牌仲用熒光筆嚟寫添嘅，發晒光嘅。有咒語嘅我哋啲嘢食。有咒語㗎。嗰杯咩咧？薰衣唔係薰衣草，嗰個薰衣草係真嘢嚟嘅。嗰啲名咩？冷瞓豬的面頰啊！好似嗰啲嘢係啊，攞嚟瞓覺嘅嗰杯嘢。即係佢自己都會有個名，就係咩可能改咗得意啲嘅名，然後就係幫助你入睡咁樣。誒，有觀眾去過2-3間，係咪有隱藏菜單嘅？請問嗰2-3間入面有冇隱藏菜單咧？我想問細期飲嗰杯係咩啊？細期飲嗰杯都係花，因為佢自己平時都係花飲花茶奶。我都好少見佢飲其他嘢。咁你哋去乜鬼嘅女僕 cafe 啫？如果唔係去飲咩啊？我真係唔知喎。你如果去如果你去女僕 cafe，你會飲啲咩咧？飲啲好 colourful 顏色嗰啲，配合翻個主題。李斯德林啊！但係你上得去咩？你識咯。你又可以上去嗰啲地方。未去過啊？見識下嘛。都要嘅，咩都要見識下。要見識下啊！會體諒嘅。我教壞細嘅，唔係好嘢嘅。都係冇隱藏菜單，有啲可惜啊！因為想幫手轉介俾另一個觀眾。你哋觀眾之間可以喺聊天室嗰度交流下。不如講下附近啲客人。附近啲客人啊，啱啱話小明話冇女仔上去咧，但係我哋啱啱去咧係有嘅，有一個好似係唔知係朋友定係女朋友咁啦，即係一齊上去咁啦。佢一男一女嘅一台係，係啦。咁冇啊，好似其實我覺得隔離啲客有兩個女仔都有上去。佢哋嗰啲後邊嗰台都係。佢哋嗰啲裝扮係咪平時都好 cosplay feel 嗰啲嚟㗎？唔係，都係正常一個普通衣着咯，冇咩特別。即係冇話去到呢個少少日系啊嘛，嗰啲人少少日系應該有啊，我都唔知日系先係點。我都唔係好知。一般衣着咧，有冇話即係唔會話着晒啲女僕裝又上去咁樣，或者 cosplay 裝。即係基本上你睇漫畫見到嘅女僕裝都係咁上下嗰啲咯，好似係啊，係咪咧？好似係啊。其實我都冇睇過漫畫，我都唔知係咪。唉，但係真係冇圖冇真相。下次你可以上去啊！下次你影嚟睇下喎。單挑啊！係啊，單挑上去。有單挑㗎，我哋啱啱去都有2-3個單挑嘅，好似都咁爆。都有嘅，有，好似都我睇都似係熟客啊 friend 嘅，都有幾句傾，定唔知係同可能本身都好傾嘅。年齡層咧？年齡層都係我哋呢芝士嗰輩啦嚇。喂，咪同一個輩份，你講乜嘢啊？咩啊？講咩咪先爭嗰2歲就話芝士嗰輩啊？應該都係10零歲，即係中學生去到30幾歲。有中學生咯，係咯，跟住着校服啊？着住校服。最後我哋臨走嗰陣時，有係着住校服嘅人上去咁樣嘅，跟住唔理佢哋咯，話佢哋做咩唔俾反應我哋。我哋交足氣㗎。啲中學生話女僕冇俾反應。唔係啊，個女僕話中學生唔理佢哋。哦。咩話女僕唔俾反應？冇咩，我哋嗰間 cafe 都冇乜主題，我都唔覺佢有主題。純女僕咯，真係。好簡單，純粹係嗰啲人殷勤咗咁對你。咦？咁 Instagram 嗰張相就係喺嗰個女僕 cafe 嗰度影啊？係啊。不過我就覺得冇乜特別啦，即係。係咯，都好似普通 cafe 咁樣。你問我揀咩 cafe，我唔一定會揀呢啲，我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即係唔覺得有啲咩殷勤咗或者點樣，即係可能佢會多同你講幾句嘢咯，但係只係衣着唔同咗咯。即係可能我上普通 cafe 都可能有啲人問你，你係學生嚟㗎，做咩一齊上嚟嘅？只不過而家變咗多咗個稱呼啊，同埋件衫唔同咗。同埋個語氣咯。係咯。其他正常嗰啲多數咪隨便啲咁啊。課室主題，但係又係女僕定係咩？
定係純粹課室主題？課室嘅女僕咯。咁複雜嘅。課室有女僕，即係被撈啊！即係童工係咪啊？學生翻童 part 工 time 你嘅意思係咪學生翻 part time？係學生翻 part time，仲要喺課室嗰度上。喂！咩啊？女僕，但係課室主題，即係食粉筆，但係粉筆係攞嗰啲唔知咩糖整啊咁樣嗰啲。攞糖粉整啊，食粉筆啊，一條條咁借喎，真係。係粉筆。咩事？我唔想食粉筆哦。好似打桌球搓粉。仲有罰抄咧。英式女僕係點樣？英國嘅。綁咗黑頭，唔係金頭髮㗎。綁咗黑頭。哥德式嗰隻啊？哥德唔係第二個國家嘅。哥德唔係即係英式啊？唔係啊，即係宮廷式嗰啲。唔關。係咪嗰隻牛奶嗰個 logo 嗰個女人嗰隻咧？仙樂飄飄處處聞嗰隻。係啊，我即刻諗起牛奶妹咯，你啱啱咁講。牛奶嗰個 logo 嗰隻咧，我真係諗起牛奶妹。我諗嗰隻都係 Doing 諗嗰隻。我唔係，我諗起牛奶妹。即係喺個大草地上面，跟住攞住兩股好拋嗰啲係嘛？係啊！我都係諗，我覺得應該會係嗰隻英式女。哇！原來都有好多女僕嗰啲，好多蕾絲。好多蕾絲。咩啊？好多絲。咩叫蕾絲或者 lace 啊？係啊，應該係。好多女士。好多蕾絲眼鏡嘞。哦，我揾到有相啊，喺 Google。都貼上去呢個 chat room 度。好啦，你用你嗰個畫面 show 出嚟啦。係啊。唔係我放你 send 條 link 俾我放上 chat room。呢幅圖係咩英式女僕啊？係啊，我 search 英式女僕咯。可能唔係都未定。指出正確啊！應該係呢啲啊。因為我未去過，我都唔知邊隻。喂，呢隻係灰姑娘嗰啲嘢。唔係啊。唔知。咦？有咩分別啊？有，我哋今日去嗰間粉紅色嘅。喂，唔係叫你咁貼條 link 出嚟啊！擺張相出嚟咪得咯，喺你個畫面度。你貼條 link 出嚟自己睇。Google 下都唔識。叫啲人自己撳係嘛？正確。叫啲人自己撳。係咯，cafe 今日就係咁多咯，之後都冇咩事發生。咦係喎，咁樣去 cafe 係有嘢講噶嘛？咁係講啲咩啊？講啲咩啊？係啊。講咩啊？即係你話我哋今日傾啲咩？係啊。應該未公開得住啊，都係傾音樂嘢咯。遲啲先再講咯，而家未有啲咩實際嘢，遲啲再講係咩事，留翻啲神秘感。即係唔公開住係嘛？應該唔公開得住。導演公開得。直接問啊！呢度隔離節目嘅導演。呢度變咗宣傳咩啊？重疊咗啊！隔離嘅節目。留翻嗰邊個節目。留翻後日講啊！係咪即刻識台改個 logo 就得㗎？要改名，講好多嘢。左右變㗎個 logo。今日咁而家開隻 game 玩下先啦，即係呢隻 game 冇啦。呢隻 game 我喺 Skype 度 send 俾大家。呢隻 game 係最近揾到，今日啱啱開台都有講。進度如何？進度失敗啊！少少進展啦，但係都係咁，冇咩特別。好窒啊！玩呢個。試下，如果窒嘅話就算。呢個 game 應該叫細菌遊戲，我唔知係咪應該咁樣稱。China 定 East Asia？China 啊，你揀越遠就越窒啊嘛。揀 China，咁呢個名你揀咗 server 之後就自己幫自己改個 nickname。咁我自己就叫 Cheese Ginger。咁呢個遊戲應該就係空白鍵係加速，唔係啊，就係分解。空白鍵係分解。咩啊？咁 W 咧 ？Split 啊嘛。餵人食咯。W 餵出嚟嗰嚿係直接餵人食咯。餵人食。W 可以狂射細粒波出嚟咯。咁有咩用啊？即係你譬如如果我同你係識嘅，我餵俾你，你咪會變大咯。哦，係啦，跟住就畫鼠肉嘅呢個遊戲咁。Space Bar 嗰個唔算係加速嘅，但係逃走咯。係啊。係啊。
唔緊要，我哋睇下開隻 game 先，我哋睇下揾翻對方先。幾順喎，揾翻對方先，我哋盡量揾翻對方先。等陣先啊，原來我未 share 呢個畫面，等陣先，你唔好食住。等陣先啊，100幾分咯喎。但係我會有少少窒啊。白晒嘅咩嚟㗎？呢個係細菌遊戲，啱啱講。用隻 mouse 就控得㗎啦。我應該會有啲窒，不過睇下先。哇！係啦，跟住我哋睇下揾唔揾得翻對方先。喂，我會好窒呢個。我都話好窒啊，今日。但係我琴日玩到幾順，唔緊要，我揾翻你哋先。雖然窒，但係我都要揾翻你哋。哇！有個好大個喎，我見到。誒，呢度有人停咗喺度，食咗佢先。哇！好多人停喺度，我要食晒嗰啲停喺度嗰啲人。我直情乜都冇喎，撳一下就翻去登入嘅。你咪撳咗？你有冇撳咗 play 啦？撳 play 唔係啊？係 play 啊？點解我嗰個 China 同你個 China 唔同嘅？點解你個 China 同我 China？你個 China 其實你個 China 第一位係邊個嚟㗎？瑞士優越9啊！我唔係喎，我係4534喎。你嘅 China 係陶瓷咁解啊？不如我唔得喎，真係。點解你唔得嘅？點知啊？我真係我哋嘅 China 都會唔同。試下另一個用 Google 玩先。呢排隻 game 好窒，可能太多人玩啦。我試下重新整理一下。咦，我見到有嘢啦，開始。哦，要用 Google 嗰個至得啊。我叫 CG，Google 嗰個先得。誒，開始成咗少少啦。因為就，哇，邊個改粗口名？唔好我台裏。第一名係咪4534啊？我轉咗啦，我而家轉咗第一名係 an unnamed 乜嘢？喂，哇，冇啊！食翻 China 啊嘛。係啊，我唔緊要，重新整理，直到我哋同一個 number one 就可以。我個 number one 又唔係喎 ，CK 台灣人。我諗我都係 N 唔知乜鬼嘢。我啱啱見到芝士㗎。你見到我？你見咩？哇，好靚喎！有啲人有條龍喺個。冇啊！等先，要揾翻你哋先喎，真係。哇！我見到4534啦。我哋揾4534做主角啊！4534。我見到4534係啊。我都係4534啊。我未揾到4534。哇！4534勁窒啊！哇！我呢個好順喎，但係我唔想轉。我呢個第一位係冇名喎。係啊 ，an unnamed cell。an unnamed cell 變咗第6位啊！咩啊？你第一位唔係呢？唔係啊，我轉咗啦。我轉 server，呢個順好多喎，呢個 server。好靚喎，有啲人，哇，食咗。啲名咧唔同咧，又唔同。喂，特別㗎。佢又分解，巴打請收養我有個係。我而家我好順喎呢個。你而家喺邊個 server？我哋而家入邊個 server 啊？我而家第一位冇名嘅，第10位係香港人屠殺一個國家嘅人。呢個國家係唔講得，因為我會俾某啲人查。會俾人捉，會俾人捉。我會俾人捉。哇！空白件係飛走嘅嘢。係啊。但係分解完之後，佢唔會翻去自己度。會等一陣咯。我都去唔到你嗰個 server 添。我個 server 暫時好少人。咁無聊嘅遊戲嘅。哎呦！就咁喐嚟喐去㗎咋？哦，係啊，呢個目標係要食到好大。我個名叫 CG 啊，因為我已經唔懶得打好長嘅名俾自己。我一分解可以食翻自己啦，好核突啊啲名。我都去唔到你個 account 嘅。我第一位，第2位係 unnamed 乜嘢啦？我 W 係分解啲細嘅。揾到你個 server 啦。係咪冇名嘅第一位？係啊，第2位 an unnamed。係啦，你去揾呢個 server，因為呢個 server 我順。我都順喎呢個 server。你睇下揾唔揾到 doing？doing 都唔係呢個 server。我再試下。你係咁 F5 就得嘅。4534喎，仲係。你即係繼續 F5啊！你只要去到中國 server，原來乜嘢都見。哇，好大粒啊！開始。
我哋喺呢個地圖嘅最左下角相遇。喂，唔好食我韓國人。喂，我見到你啊！喂，哦，救命啊！我見到你俾人食咗喎，我分解咗自己啊嘛。你夾住我咯！唔係我食左下你嘅，角唔係好低嘅咩？你而家喺邊個？你而家喺邊個 server 啊？屌兄！我依家第一位係邊個？只吃大陸球。唔係呢個，唔係呢個，爭呢個唔講得。我見到你啦，我見到你啦。你見到我？唔係我見到賢 B 啊！我食咗呢個契弟。喂，唔好走！喂，唔好我俾人亂嚟。夾我又。我落去幫你食咗佢哋先。第8位係周恩來啊！唔係，第8位係韓國名嚟嘅。我又韓國名又唔啱啊！奶奶第一名係冇名㗎。係第一名係冇名。HK。唔係。唉，咁鬼難玩。但係呢個遊戲其實有啲似咧，好耐之前有一個 game，大魚食細魚。我有 Loki 啊！我見到。台灣人不吃台灣人。唔係，唔係，你繼續 F。你繼續 F。總之係你會揾到我哋。我喺下方嗰度遊走緊咧。喂，深夜問題多，平安回家最咩？唔係，總之第一位係冇名嘅。你見到第一位冇名就啱。我平安回家最好。香港人屠殺大陸咩啊？唔講得。唔講得。哇，好大！攞機啊！咩救命？香港人屠殺嗰個嚼你食佢，睇下佢。哇，夾住！哇，佢係咁餵緊佢食嘢喎。唉，好難玩。因為呢個係高登巴打嚟嘅，應該。係啊。台灣獨立萬歲。喂，我都係巴打嚟，唔好殺我。哇，唔係啊？喂，香港人嚟㗎，我都係。邊度啊？巴打請養我。咩狗好搞笑啊！你啊，有個狗。你一睇我個台，我。Doggy 啊！喂，走啊，契弟，唔好跟住我。喂，我分解咗。你冇名，哎呀，咁難玩嘅。冇名啊！喂，佢好識玩，我變到好細粒嚟㗎。喂，香港人屠殺大陸狗嗰個咁追住你。唔係啦，已經離開咗我啦。我而家喺度食翻大佢。喂，隻狗嗰個，哦，到啦我。哇！香港人仲未揾到我哋個 server。未啊？你瘋狂。誒，揾到啦，好似。第第一名冇名，第3名係 POOP 啊。係啊，冇錯啦，係佢啦。唉，終於揾到你哋啦。啱啦，你入嚟啊！我哋揾個地方集合。喺邊啊？唔知啊，周圍都危險啊。哦 ，W 係掟出去。唔係啊 ，W 餵人食啊。唔係啊 ，W 係掟出去。唔會收翻嚟㗎。會㗎。即係自己可以收翻嚟，自己食到㗎。W 唔係我撳空白鍵，空白鍵就食，空白鍵要等一陣先食得。追人咯，係啊。係啊，追人或者走佬咯。哇！救命啦！一個扭身。冇啊，呢啲唔會死。哇！救命啦！漂亮。哇！神龍擺尾帽。救命 ！Oh my gosh！ 你哋喺邊啊？我而家俾人追殺緊。哇！指出咗自殺咯。哇！老米啊！我見到老米。老米唔好殺我。哇！我見到 Korea。老米，你做咩要殺我咧？香港人屠殺。唔好講啊！唔講得㗎，個台俾人封㗎，一講就。咁快開到一陣啫喎，我哋。哎呀，俾人食咗啦！哇！喂，等先。我而家喺左下角等大家，左下角應該冇乜人。我嚟唔到左下角啊，好多人啊，好恐怖啊呢度。神龍擺尾，神龍擺尾，你都有今日啦。啱啱食咗我啊嘛。喂 ，sorry， 韓國人。哇！佢係咁食我，變到好細粒啦。我完全見到，哇！咩啊？這遊戲很難玩。等先，我哋要揾個地方集合，如果唔係我今世都見唔到。哇！呢個元氣彈啊，今日有粒元氣彈啊，你睇下，黐孖筋。元氣彈係點㗎？元氣彈大粒嗰啲啦。哇！一噴出嚟撞咗。你係見唔到個盡頭。狂球江澤民。唉，唔好玩嘅。我諗嗰個係第一位。哇！喺你，我睇到你好慘喎。哇！我見到元氣彈喎。係咪好恐怖？hit 掉你，唔好 hit 掉你。第一名嗰個嚟㗎。哇！超大粒喎，癲㗎喎。hit 掉你要 hit 掉我。喂！
哇！超大粒啊佢，勁癲喎佢。我見到老米喎，我都見到老米啱啱想殺咗我，等我幫你報仇先。喂唔好追我，冤相報何時？啲人成日都講粗口名嘅。哇！救命啊！唔係喎，佢有好多個 account 喎應該，佢分解咗咯。哇！嗰韓國人食咗啱啱第一位，哇！好恐怖啊！陶大宇，哇！元氣彈，我見到。阿咩啊？何大宇，越食越大粒啊！其實，呢個冇理由唔食佢啦啩？L 我見到 L。嗨，我啊，食咗佢。好，我哋集合咗先。喂，你又見到元氣彈啊？我見唔到啦，我揾咗 L 先。喂，唔好行過嚟，喂，唔好啊 L，唔好死啊！哇！元氣彈超大粒喎！哇！元氣彈俾人食緊啊！佢鏡頭唔好走啊！你喺邊啊？我去咗右下角，我去緊右下角，因為嗰邊太多人，我哋一齊向右下角走。我哋要揾翻個鏡頭，唔係上唔到鏡，玩咗一輪死咗冇人知咩事，冇人知咩事啦，死咗啦。我喺右下角等大家，我匿埋先。我等大家。W 係俾嘢人哋食。哇！邊度好大粒啊！啊，好難玩。元氣彈呢個其實，喂，唔好撳。我變到好大粒啊！分解，要分解，走咗先講。啱啱 POP 分解咗，跟住我食咗佢細細粒嗰度，而家變到好大粒啊！神之麻薯你俾人食，不如俾我食。你哋而家喺邊啊？右下角啊？係啊，唔係啊，我而家追緊隻大陸。喂，佢食翻我轉頭，喊出嚟，走先。哇！好大粒，走啊！有時我都唔知幾時可以食到人。係咩遊戲嚟？你拍埋佢嘅時候，你侵蝕佢，你咪食到佢咯。因為啱啱咧，我同嗰個人行咧，行下佢又搭翻我轉頭。喂，老米嚟到我今日啦！老米跟住我行，我保護你。係我做觀眾算哇！老米俾人食咗，做咩你揾唔到個地方咩？好鬼難玩啊！行兩步就俾人食咗啦。細粒嗰啲要係咁食嗰啲粉塵啊！我知啊，行兩步嗰啲人就行到過嚟啦，一開機就死啊！係咪好大粒嘢啫？哇 ！www 都賣廣告呢個人。我見到佢啊！食咗嘢。佢係第10。喂，點解啊 ？Just Ginger 啊！我見到你啊！救命啊！救命啊！你睇我！你睇命啊！你死啦！我唔理啦，我一定要生存落去先。救命啊！我喊出嚟，嗰個韓國人，個韓國人分解食我啊，勁大粒佢變咗就。你做咩自己分解咗一紮出嚟？我唔知點解我冇撳掣。I Hate China 食咗我。你係咪行中嗰嚿嘢就會分解咁樣？係啊，嗰個爆裂嗰個咧，尖頭嗰個咧，應該係有病毒嘅，食咗咧會分解。哇！唔好啊！仲有一粒，唔好死，仲有一粒。哇！我嘅分數可以去到幾多咧？唔知。但係分解咗個分係咪都 keep 住㗎？係啊，我而家都係300幾分。係啊。哇！我可以逐粒食晒佢。大陸狗來吃我。哇！好啦，呢隻 game 其實唔好玩。我見到老米俾人追緊。搞錯啊！老米，啟程走得喎。我哋3個要集結，一陣間一齊撳 play，然後睇下可唔可以組織咗一粒超大嘅細胞。點啊 ，Doing 你準備好未？咩啊？嚟啊！你準備好，我哋一齊開始啊！好啊！睇下可唔可以一齊維護呢個世界嘅和平。你準備好未？啊！你係咪同一個 server 㗎？係啩？我啱彈咗出去，轉咗另外 server。第3位係咩啊？香港人屠殺。啱啦！準備。講得。香港人屠殺。開始。嗱，我哋盡量食大啲先。你等我等陣先啦。我哋食大啲先見面。等先，唔緊要，我哋一陣保護你。香港人屠殺大陸嗰隻行得好鬼快。我要趕走日本人。呢個我㗎。哇！喂，冇得走㗎喎呢度，唉，全部逼實晒。你唔會又死過？轉唔轉 server 啊？你咁快死咗？呢粒我要食。點解 Doing 咁快死嘅？我真係唔知點解。入翻嚟啦！我冇名㗎。第一位冇名啱啊！我都冇名啊！咁我唔認得你，我隨時食咗你。咁我要去死咗先。
我是屎好大嚿，唔使㗎你。Go HKG West。哇，冇啊！抵死啊！食我啊！你繼續食我啊！AKGS 我都見到啊！係啊，我喺左上角啊。越細粒越好喎，原來越細粒好快喎。我得越喂 hi。Hello，食嘢先，食嘢先。喂，俾我分啲俾你，你唔好有時好似睇日分啲俾我。下下有一集分唔到，我太細粒，冇得分出嚟咯。唔係你食到咁曬，俾我食咗佢。我分俾你咪得咯。喂，香港，哇，抵死啊！改啲咁嘅名啊嘛。喂，食好住啊！啱啱我食咗個好嘢啊，個名叫做咩香港狗啊，我食咗佢啊，講啲咁嘅嘢，抵死！喂，蛋啊！後面下邊小心，唔好去下邊。有元氣蛋啊下邊。banana，冇走啊 banana。哇，banana，yes，我食到 banana，走。嗰粒元氣蛋咁大粒都追我黐線嘅喎。佢哇咁都唔搏過，我食咗 banana。好，呢鋪有希望。我哋希望可以上到，喂 ，yes， 有個台灣人無端端又走咗喺我面前。目標可唔可以做到頭10位啊？我哋今日目標難啲啊！試下，有人掛機，哎，俾人食咗。哦，有元氣蛋啊，上面有。好多人掛機，食嗰啲掛機都夠爽。嗰個 POP 咧好大粒啊！個 USA 唔好走。細粒反而仲好玩。係啊。續命狂求江澤民。哇！契弟走得麼？哇！我見到第2位，好大粒。POP 啊！真係超大粒。見到一架火車，一扎扎到中炸。哇！我是屎。我啱啱食咗佢，開始喐得好慢。L 小心！我睇住 L 死啊！已經救唔翻。忍，喂，我唔追你，好難追我覺得呢啲大粒，即係有翻咁上下份量。呢啲台，呢個食唔食到？喂，食唔到，走，撇。啊，走啊！唔好食我，吃屎狗！吃屎狗想食我啊！佢冇追我。Come on, boy! China dog。我而家分解咗2粒。喂 ，KK。哇！嗰個賣廣告嗰個好大粒啊！哇！喺俾咗幾多錢賣廣告呢啲？LILBE.com 好大粒啊！佢追住我啊！我重組緊啦，而家重組緊。照面啊！好，元氣蛋都要儲翻咁上下先。哇 ！KK 你死啦，今次 KK。紅角仔。點解行得咁慢嘅可以？因為你大粒咯。Yes， 我啱啱利用一個分解食咗幾個人。老米啊！老米，多謝你。老米，唔該。你喺邊啊？我食咗老米啊！好殘忍啊！觀眾都食。啊！我死啦！好衰啊！啲人成日食我，我變翻好細粒。我未啊！我而家仲係4粒分解咗。大陸狗來吃我。哇！我而家都算係咁上下啦。神龍擺毛。會一個直角假身。哇！呢個靚啊！800幾分啊！啲韓國仔咧，成日都追住我嚟食。哇！我而家真係好慢。I hate China。Come on, boy！ I hate China 我都見到。喂，呢啲遊戲有冇人睇㗎？應該有啩。都唔係啩？我而家玩得幾爽㗎啦！而家。喂 ，MC 唔好。我有個冇名。I hate China 我決定唔食你。因為佢個名改到。嗯。Come on, boy！ 香港人屠殺，咦跌咗落去咯
冇咗啦，應該俾人食咗啦。係啊，啱啱喺我隔離。好慢啊！黐住而家喐得。老米跟住我，follow me。follow me。哇！上面坑窟唔知咩啊，嗰個好大粒。上面 MC 食咗 MC 我哋就贏啦。哇！呢個轉身靚到，嗰啲尖咧，如果你好大粒食落去咧，成個會分開㗎。我食緊 MC 啊而家。人威啊！哇！哇！做咩啊 ？MC 又食翻我啦！救命！MC 無端端食得翻我。因為佢分解完食翻自己。老米唔好行咁近我啊，因為我食咗你。Yo, come on, boy！有冇人見到我？冇啊，未見啊！哇！我差啲深入虎穴死咗。阿希 China 我哋一齊行，唔使擔心。唔係喎，我可以食咗佢。哎，我見到I hate China 喎。失誤，我有失誤，撇。架仔啊！有人肯俾嘢我食。等我食多啲嘢。哇！紅個仔啊，黐線佬啊！我喺I hate China附近啊。我想組織翻我個人。合唔翻睇啊？係啊。分咗幾多嚿？4嚿。我而家好大嚿，組織緊啦。我有2嚿啊而家。耶！擺脱咗嗰個啦。你而家喺邊啊？我喺右下角。我而家都唔知自己喺邊。我而家喺中間咧，應該。組織緊啦。見證住生命嘅融合。哇！老米喺我隔離，佢一直伴隨住我。點算啊？我而家要點樣攞高分啲啊？合體 OS。S9 我見到。有冇機會做到頭10啊？真係唔知。好難啊！嗰啲真係好大粒。我而家都好大粒其實。哇 L 見唔見到我啊？見到啊！哇！走，上面好大粒片。韓國人要食，韓國人必須食。韓國人打機太叻。哎呀！包圍佢，你嘅。益咗佢添。你嘅。點樣㗎？我哋夾住佢，咁樣垂直。哇！哎呀拋嚟。我囂張喎，啱啱我見到粒好細粒咧，圍住我轉。好鬼快啊！細粒嗰啲。唉，囂張。呢個粉紅色我食到。中大肥狗。有冇得話組埋一齊咁㗎？即係分開咗之後想組翻一齊。會㗎，會慢慢組翻埋一齊。Wilson 係有朋友嘅就俾我食，俾我食啊！唔係美國狗我見到 USA 啊！咩啊？唔可以咁樣鬧其他國家。哇！好多呢度。我見到個 MC 乜嗰個啊！係嘛？係啊！我見到啲大粒食大粒，好恐怖啊！嚟啦！呢度啊！一定要捉到！哦，元氣彈俾人食咗喎！好慢啊！1000幾分喎你。係啊！我大魚，我認錯你係塗大魚啊！呢度要食啊，靚啊！呢個直角假身。L 喺你附近。喂，見唔見到？第10位，各位。上咗去啦！啲煎著係啊！見到你喎！我就話能夠做到。美國一個直角假身，哇！第9位。第9位啦。靚啊！但係個台未睇到啊！依家。唔緊要。我提早報俾大家聽，阿芝士已經上咗第9位啦，準備。我都話呢。大家密切留意佢嘅動作。呢個遊戲就係。冇錯，就係呢一下。救命！上面好大，喺佢面前有好多嘅細菌啊！撳錯掣，變咗。我撳錯掣有失誤。
我去咗邊冇咗你個名度。係啊，我有失誤。喂，芝士你隔離嗰度咁多可以食。我食緊啦，唔係啊，嗰啲好難追。你睇下呢度又有個元氣彈，我要組織埋一齊變翻嚿大嘅先。如果唔係一間嗰個大粒嗰個一分解咧，我又係死。河大魚啊救命！嗌起差啦，唔好。 ！Come on boy，yeah！唉，我都曾經上過頭10位，都係算係咁，好滿足啊！食到我走啊！我組織緊啦，組織緊 ，yes。你喺邊啊？我變緊大粒啦而家，我要啲時候，見到你啦。咗你喎！喂，你唔好喐！你俾我食埋喎。掂唔掂啊？呢個喂，呢個有樣，一定要食。有樣㗎？有㗎，你改某啲名會有樣㗎。咦，有個係咁派俾你喎。喊出嚟，喊出嚟，喊出嚟！我啱啱都係咁派俾佢啊！可以分解再撳 W 指住佢撳 W 可以派俾佢啊！唔得，我要組織翻我啲細嘅先。仲未合翻睇咩你？我行過去嗰度做咩啊？食咗細胞啊嘛。係咯，你行過去嗰度咪中咯，咪散咯。台灣人屠殺唔講得。唔緊要，我組織翻個細胞仔先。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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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個我準備下以後啲環節先。真我咧，哇！你個韓國人你都你邊啊？你邊啊？夠膽食我啲嘢？你邊？你邊？我啱啱又用咗技巧分食咗個人。我要上翻頭10位。哦，如果我再俾人食多次，我就 X 嘅。最高紀錄第9位啊！boy，一登 boy，啲人見到我都要走嗰種感覺好笑。美味的肥嘴，仲未合翻埋一齊。你喺邊啊？唔見你嘅。我上咗第10位，大家見唔見到？哇 ，Lucky 啊 ，Lucky 啊！哇！有元氣彈啊！我見到。喂，芝士姜你喺邊啊？等先，點解呢兩嚿唔肯組織埋一齊？芝士姜你喺邊啊？我組織緊，契弟啊！我而家都唔知自己喺邊啊！我而家好緊張。你咩顏色㗎？我嗰個圖嗰個天分年。快啲我嚟餵你啊！好大嚿啊！我都。我又分解咗啦，分解先可以食到人。但係分解行嘅速度都好慢。係啊，但係冇計啊！我又上翻第10位。分解好危險啊！分解係細粒嗰啲會行得快過你大粒。嗰隻嘢係咁分解啲嘢俾我食。咩名啊？好好人冇名嘅，純粹 Tiffany 食。我而家上咗第9位啦。我見佢傍住你喎。我想組織翻我嗰個。哇！你有好大粒喺你附近。哦，老米俾人食咗啊！我睇住。老米俾個 I Hate China 食咗啊！我又變翻好多。韓國人少日本。我變咗第7位，我世界好慢啊！我覺得，我睇嘢越嚟越慢。幾分啊？而家俾人夾住！救命！唔好啊！要走啦呢啲！救命啊！日本。哦，你死咗啦嘛？未，走得前。開定嘅新 game，做咩？開定嘅新 game 啊！開定個新 game 啊？係啊。玩咩啊？今次玩拮金啊！你問下觀眾想玩咩？好啊，各位觀眾。我係咪得罪太多人？有冇提議咧？哇！喺個個都嚟嚼你咁喎。我見到你喎。你係啦，你係咁分散，行咁樣。我俾呢嚿你，而家做你。得翻一粒仔咋？做你，我做你。時勢做英雄。喂，I Hate China 我都 hate。
哇！好大粒元氣彈上面有，哇！一個樓啊！哇！我覺得細粒好玩啲，使得好玩啊，囂張啊可以。細得好串。係我全盛時期到第七，喺阿賢 B 啊，對延 B 啦今次。我睇下揾唔揾得翻延 B。你要跟住佢鏡頭啊！你睇下，我囂張，哦，細粒好囂張啊可以。I hate China。我已經死咗啦。等你完埋，我哋就轉新 game。時間我哋今日11點半完啊嘛，係嘛？係啊，我哋可以玩一鋪度。咁玩個短短地都係牛頭咯，好唔好啊？睇你好啊，牛頭咯，牛頭。係，大家又可以嚟參與下啦。剩翻應該10位觀眾就啱啱好一人一個 account 咁樣噶。但係呢度冇10個觀眾，唔係下面寫住有嘅。有啲唔係喎，有啲。Watching now 計埋我哋咪啱啱好10個咯，即係。你開咗個房先啦。好啊。Lucky 啊！咁啊，為咗今日嘅完結尾咧，就準備咗呢個牛頭王去同大家玩嘅。咁啊，大家要去呢個網頁度，咁啊有 account 就可以直接加入我哋呢一台啦。如果冇嘅話咧，就馬上開一個，咁就可以入嚟。咁啊，我哋一齊玩。哇！香港人要屠殺香港人。有拎未？有啊。俾咗啦。哦，俾人食晒，我都輸咗咯。牛頭啊，又係。係啊，算係成功完成使命，話咗頭10之內做到嘅。曾經上過榜嘅遊戲啊，係啊，曾經上過榜啊，頭10名。好開心。有 Facebook 登入。好乾淨啊！等緊大家嘅加入。加入遊戲。而家。咩國家呢個係？法國咯。法國。指一指就有㗎啦。Bonjour。French。Bonjour。我哋又等到10個爆場。French。應該今次唔可以10個爆場咯。就連上次阿禮都冇嚟到啦，今次。所以要瞓覺啊！阿禮都冇出現啊！可能見到世奇今日缺席。係喎，我哋可以睇下究竟有幾多觀眾係為咗睇世奇。台灣。台灣。老迷。Chorus 係咪唔係啊？咦，係啊 ，Chorus 啊。誒？係咪我哋識個 Chorus？唔知喎。係咪你啊？係嘅。打個 chat room 會打1。唔係嘅，都打個1。唔係嘅話，你打串密碼嚟睇下。ASD61812。點入啊？copy 上面條 link 啊，因為後面嗰啲出唔到，即係撳唔到。你 copy 條 link 加入。如果你冇 account 嘅話，就要馬上申請咗個先啦。阿禮今日都冇嚟到啦。仲有2個位啊，好鬼緊張啊！自製緊張。噔。爭一個位。可唔可以衝埋佢咧？我哋睇下他等唔等到最後一個位啦。各位，最後一個位入到就係你噶啦！恭喜你！恭喜晒！開始，今次亦都係雙頭蛇玩法啊！咁同意。我唔記得咗咁同意添。請撳同意。哇！好多第一次玩。請碌向上
撳呢個同意。全部同意咧，得啦咁就可以開始啦。有 Chorus 721，冇計喎，有 delay 應該唔清楚要喺上面撳。唔係打同意啊！你打嘅，我以為佢打同意。唔會啊！哇，真聰明嘅啫。下面你打到中文啊，芝士根。唔係我 copy 嘅。copy。哇，好爛啊！我啲牌，喂，芝士根好啦睇到你啲牌啦，陣間。又係睇到芝士嘅牌噶嘛，係啦。贏呢啲嘢就係咁簡單。咁又擺自己嘅牌得嘅。GLNFFHF。咁啊，想擺咩牌咧，就自己揀。即係撳嗰隻牌，咁就咧就等全部人揀好晒牌咧，咁佢就會自動排牌噶啦。咁雙頭蛇玩法咧就係就會有機會擺喺前面嘅個牌，就根據你嘅數字大細啦，同埋同邊一個數字即係頭或者尾邊個數字接近啲咧，咁就會擺落嗰度啦。好詳細嘅解釋啊！開始瞓啦，想算唔算詳細嘅解釋啊？我都唔知應唔應該講詳細。唔識話，咁輸得㗎啦。做俾我係啊！唔記得同大家講咧，係越少牛頭為之贏啊！做，即係你見到自己揸住依家66分 ，OK，lose is OK， 66每人底分66分，咁啊每次擺，如果你擺嗰隻牌咧係嗰行嘅第6隻嘅話咧，咁剩翻嗰5隻咧就全部5隻牌咧就全部都係你嘅，咁就開始扣分。We can't teach you 啊！嗰個台灣人 We can't teach you 啊！台灣人還沒有選擇。擺牌嘅方式咧就由細至大嘅，即係根據嗰10個人各自擺嘅牌出嚟咧，由細至大開始擺入去。咁然之後咧，即係擺到第6隻就食牛頭。如果個牌即係你去到你嗰隻牌咧，任何一個位都擺唔到咧，咁就自己揀一行嚟食咗佢，咁咪都係扣分嘅，只不過攞個牌翻嚟係少啲咁解。彰化嘅朋友 ，Let's go！邊度？彰化，哇！Let's go，Let's go，walk and roll。離線，上線，斷斷地線啊！各位仁兄，你拖我台費啊！我哋嘅時間因為佢而磨滅啊！唉，快啊喂！台灣的朋友 ，Let's go！這位玩家不動作了，我該怎麼辦？誰是牛頭王？誰是雲？誰是等夠分半鐘，我哋可以踢佢出去㗎。王？咁我哋傾多陣偈先啦，分半鐘。誰是牛頭王？我哋下個禮拜仍然繼續㗎嘛，係咪？下個禮拜會繼續嘅。係啦。誰是牛頭？咁啊，都係嗰句啦。有咩新嘅遊戲或者你想玩嘅，可以提議嘅，都可以 inbox 俾我哋，話俾我哋知。我哋有位觀眾生日喎。邊位啊？睇睇先，我去唔翻嗰度，因為邊度啊？看他的名字。啊係喎，阿 B 啊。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 me，Happy birthday to you。 Call your friends。Happy birthday。佢不能進遊戲，咁我哋唯有踢佢出去啦。阿 Chorus 係出咗牌㗎啦。只不過我哋依家等埋最後。喂，阿禮喎，見到。阿禮啊，阿係啊禮， Hello，你好啊。我哋準備收台啦。略過超時。喂，但係遊戲合確認。太可惜啦！遊戲我哋可以繼續嘅，我都 OK 嘅。佢負緊9咯喎，原來呢個遊戲可以咁樣。哦，可以撳翻佢出去㗎。略過超時。Sorry，可能要踢一踢佢啦，真係。
係啊，有冇人撳唔到啊？撳唔到喎。哦，略過超時玩家，係啊，略個超時玩家撳佢出去。我要撳 F5喎，我撳完之後，佢要我撳 F5喎。因為仲跟住我撳完之後，佢又有多15分鐘咯，個個都有多15秒咯。喂，我哋呢隻 game 係咪已經 broke 咗嘅啦？未等如果佢出咗去嘅話咧，咁就繼續㗎啦，個遊戲可以。哦，我哋再撳多次，略過超時玩家確認。耶！好啦，哦，sorry，好啦，咁就開始擺牌啦，大家睇住個情況嚇。遊戲正式開始， Happy 正式開始 birthday to you。遊戲王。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哇，好危險啊！第二行嗰度。我唔係留緊行，我係打緊冷陣。Happy birthday to 快啲撳掣啦！ you。揀咗咯咪？生日快樂！恭祝你福記得帶齊嘢先走啊！雨天有長冇留低自己嘅物品呢？ 19號做哇，啦。 19啊！慶賀恭喜你！你生咦，唔係喎，佢繼續嘅喎，可以係喎，佢快哦，即係佢電腦代打啊！唔係佢翻嚟啊，應該係，即係佢撳到掣翻嚟嘅話咧，就可以繼續哦，翻。係啊都有哦即係一集哦係10個人啊。 ，Kina 是哦，103 Kina 中咗歲歲104。都有今朝，恭喜你！仲唱緊啊！係仲唱緊啊！咁波不朽嘅，恭喜你！生日祝卡罕米達，嗨，仲唱緊，哇，係喎好色彩繽紛啊！呢一鋪啲牌。卡罕米達，唔係我啊開心關我事啊，唔係我做。係四十我啊！幾鐘啦？查喊出嚟，倫達，查倫達，唔好講粗口啊！冇亂咁講啊！天着強，查倫達， Challenger，冇借韓國人嘅名義講粗口啊！不你又講粗口？咦 Chorus 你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咁啊？呢個遊戲你玩玩下就知做緊咩，係生日祝卡，好感動啦！人哋已經，知幾好？佢都未講多謝，我都好感動啦！中啦，跳12晒。 17中啦，中啦，又唔26中中啦26中啦，總之咧就一人每次攞10隻牌， 8人唔中啦，咁咧就開始揀每一次你要擺咩牌出去， 75都唔中中啦，啦，擺咩牌出去咧？咁擺一然之後10個都揀好啦，就由92冇事咧，最細嘅牌開始擺入去。放一隻絕世嘅牌落去，跟住嗰啲隊咁排隊，可以排隊咁排，排到第6隻歌咧就為之中招，咁就前面5隻攞走晒咁樣。犀利啊！搞錯啊！唱咗咁耐生日歌都冇多謝我嘅，唱到你嗌多謝為止，仲要嗌多謝喎，唔係個號。哇！哇喺7啊行先啦，放棄自己啦， 27、35、69，哎呀我中啊，唔中喎，哎我中啦咁，是拎得越少牌越好啦，當然，哦因為拎牌係即係計，即係攞牛頭翻去咧，咁就會扣分嘅。總之唔好俾自己拎到牌咧，咁就為之最好啦。但係咁樣都係 keep 住66分喎，佢唔識玩到，哇囂張啊！扮豬食老虎啊！你哋佢唔識玩都 keep 住係勁喎，小心啊！好多騙子嘅呢個世界，是咪囂張？好多成日話自己一開始又唔識玩咁樣，嗰啲賭神都係咁樣嚟，係即係扮唔識打，跟住呃晒台頭啲錢走。 Can nobody hold this down？係啊！你贏緊啊哇呢個！66分係滿分㗎，好串喎、好鬼串啊！擺明串你喎，芝士。即係攞住100萬，我呢啲係咪叫冇錢？呢
呢啲係咪現金啊？頭獎係咪即係6個 number 都同嗰個派彩一樣咁樣啊？係咪真係我呢張？係咯。咦？咁我係咪我同出咁我去申請得㗎啦？嚇？中啊14。我66分，但我冇講啲咩嘢啊嘛。下邊個個都中有機會。係一個中就幾個都唔會有。點解又係我啊？你80貼住78，梗係中啦。我想放棄自己，我以為79啊嘛，點解有個人放14啊？有冇搞錯啊？我哋並冇講進度，快啲完，所以係咁食啊！即係真係咁啱有人食。為咗要11點半完結，因為電視台超時罰錢㗎嘛，啲廣告商唔滿意嘅。電費貴啊！ASD 請你拿一行，拿一列，謝謝你。係話因為睇完我哋開台，同班 friend 喺度玩牛頭，好益智嘅，其實呢個遊戲係真係益智，要諗好多嘢，要考腦筋，好大家思考，同埋一個心理戰遊戲嚟，幾有趣，同埋進度快一嚟。係，不過如果有人開台就唔係一個益智嘅遊戲，因為睇到我出波。係。哇！揀咩都好似會死咁。下次如果時間許可，想同大家玩金添。不過掘金就更加衰，就直情有身份。掘金啊！唔記得提你啊！呢個雙頭蛇玩法咧係有機會將個牌擺喺前面㗎。所以我啱啱都食咗。ASD 中，之後嘅人都冇事啦。哇！法國人都好勁。法國人都好勁。法國。今日本人玩呢啲食字遊戲啊！今日本人，即係話越細嘅 number 咧，就首先越有機會擺前嗰格啦。咁擺前面咧，就一定唔會再有人擺你前嗰度先嘅。請好啦 ，S 酸細酸加細酸。加細酸，係 XS 加細酸。依97中喎。GTA 係咩遊戲啊 ？GTA 係咪車啊 ？GTA 係呢個殺人遊戲。係咪叫咩俠盜獵車手。俠盜獵車手。我哋啲電腦負荷唔到，我哋會個人自己玩。你嗰部都唔得咩？我部唔得，開頭應該會好窒，我 Sleeping Dog 都會窒。哇！66分喎，我自動食一行喎，睇下點樣擺先。係我哋食最高啦。知唔知點解？天命最高啊嘛。66分完場。留翻第二行俾唔係喎，法國台灣人食。係啊，喺個城市入邊周圍跑嗰隻 game GTA。嗰個唔係叫世紀帝國咩？嗰個唔係城市，嗰個係一個森林嗰度跑嚟跑。嗰個唔係叫泰山咩？法國人都66分滿分。Sleeping 都可以玩啦，但係 GTA 就應該玩唔到。90分，哇，好大。佢哋啲電腦都未必玩到。阿細奇同埋 Doing 呢啲。我應該得啊，我應該。玩到，但係我要開台我就難啲。我應該開到。所以得你一個喺度玩。你要開到最低啊！換晒喎啲嘢喎。但係要開到最低咯 ，GTA 要開台。最近又換咗條 RAM 喎又。唔得嘅，唔關 RAM，已經唔係 RAM 撳㗎啦，冇問題。URAM 顯卡都換咗。都要校到最低先開到台，開台要再校低啲，如果唔會窒。先，一嚟就整張。你下次試下啦，我 Sleeping Dog 就唔得啦，校晒最低都有啲窒。哇，save！有機會盡量滿足你嘅要求啊，嚟59。哇！咁快拿出一列咯，已經要攞最第一行啊！因為4行都擺唔到啊嘛。第一行最高分啊！恰佢唔識玩嘅。我以為佢揀。我驚佢真係撳咗落去喎。98唔會有事喎。
98枚，你跟住90行噶嘛嗰度。哦，好彩。因為啱啱個情況咧就係、你隻牌擺唔到喺前面，亦都擺唔到喺後面。Lucky guy。因為係即係大過排頭個 number，亦都細過排後嘅 number，咁所以就擺唔到嘅情況之下，就一定要攞走一行啦。好詳細嘅解釋啊！好似好詳細嘅解釋。我啱啱嗰鋪咧，隻都係得一粒牛頭嘅啫。即係等食咯，等餵咯，等開飯。等開飯啊！加細酸又要食一行啦。加細酸係我食最多喎，型啊！幫我哋盡早收台。唔係加細酸都好高分。哎呀，冇事啊！有事啦，下個。78中。法國人都仲係滿分喎。咦？我都扣咗3分喎。係啊。我都扣咗24分。整下法國人先。我哋啜手指啊！邊個喺度？開台啜手指。我都攝一攝先。中啊！11中啦。Little Ming 啊！你見唔見到啊 ？Little Ming 咩啊？新世界啊！你望下最高嗰行，我攝咗落去啊！邊度啊？我攝咗隻唔係第一行。係喎。仲痛啊！陰公啊！我特登攝落去嘅。我以為 Podcast 4平時啊會做咩㗎？個個人都有唔同職業㗎喎呢度。我哋各自做自己嘅嘢。有啲已經退咗休㗎啦。我哋逢星期五先會聚集埋一齊，好似嗰啲戰隊咁，要出有意外我哋先會出現。有一個就退咗休咯。我哋要如無意外先會出現嘅，但係。喂，退休人士。我哋退休人士啊！哇，好痛啊！36最底嗰行啦，少啲。最近多啲嘢做咯，星期日會有活動咯。係喎，使唔使有宣傳啊？星期日就唔係 Podcast 4有活動咯。79。星期日就係 RMHK 有活動。開演唱會。係開小型演唱會。我又中啊！遊戲演唱會。詳情可以上 Facebook 專頁睇，我哋就唔喺度買廣告，太黑笑。事實上，我哋前幾日已經係咁。事實上，我哋前幾日已經係咁同啲人黑笑。唔係啊，人哋個問題係問平時會做咩啊？咁都要宣傳㗎。答咗。我哋嘅職業就係咁樣㗎嘛，要宣傳。我哋平時就係冇嘢做啊。我哋平時就係等今個禮拜日。我哋平時就係等開工。法國人睇唔開啦。咩睇唔開？嚇喎真係。平時啊，有人退休咯。我都係玩下遊戲啊。中意退休就唔係平時有咩做啦。中意退休啊！你都唔係答緊佢問題。中意長期退休。啱啱先話我，你又唔係答緊佢個問題。邊人平時做退休？出呢張啊，實冇死。揀邊個好咧？開始要思考啦呢個位。開始，即係都係問下各人，唔係4個人一齊做嘅嘢。逐個答咯。講下自己生活有啲咩嘢做。都應該係我哋最充實，都應講先。咩啊？平時有咩做？你應該係我哋最充實嘅。我平時咪做下研究啊。二世祖咯。買下樣咯。係啊。同埋執下樣咁，唉，做下二世祖咯，溝下女咯，揸下林寶堅尼咯，幾好㗎，幾享受嘅生活。喺學校買功課咯，買啲功課俾人做，借啲功課俾同學抄，跟住收啲小食之後。邊個咁抄啊？然後買香菇牛肉啊、牛仔片嗰啲食。抄我啲功課，邊個咁抄？96、100、103喺上邊。哇！頂盡啦開始。芝士薑，你平時會做啲咩㗎？
都係咁啦。咦？咁我想問下你哋邊位成員係退咗休㗎？好似係世奇啊！哇！世奇依家享受緊退休生活咯未？所以今日缺席。嗰個 ASD 係咁瘋狂扣分。最尾係冇潮文，唔好當我哋係咩個。我哋冇嗰個駕馭到嗰個潮文，我哋駕馭唔到。哎呀，好痛啊！一下。小明睇下最尾讀唔讀潮文。有咩潮文度？有觀眾要聽。大佬最尾有冇潮文？有冇整篇退休潮文啊？好嘛？Doing 其實幾多歲？你覺得咧？你估下幾多歲？估下先啊！先又係嗰啲。聽聲估我哋三個幾多歲？啊，估埋世奇啊！雖然世奇今日唔喺度，但我相信你都最中意係世奇㗎啦。你睇下估下邊個嗰個歲數嗰啲。退休潮。波波。喂，ASD 點解係咁輸嘅會？佢知道我哋要刪台喎。Doing 其實幾多歲？35。有人估35咯。邊個估35啊？有個觀眾。啊！你聰明啊，真係。調翻轉就啱啦，好接近。53。調翻轉就完全正確。法國人咁勁嘅 Doing 都好勁啊！佢翻學17，哇 DSE 都未考喎呢個歲數。係啊，救命！我係幾多歲啊？我同小明老了10歲，心理年齡50。哦，我要食咯。邊個心理年齡50啊？調翻轉馬手。Doing 17，不過哇！ Doing 心理年齡真係50幾。如果唔覺得佢係翻學就咁睇樣咧，你平時聽佢講嘢啊，都係講翻啲咩譚詠麟啊，都係講下啲咩丁蟹嗰啲，你就知佢嗰個年齡。同埋佢中意唱嘅歌係粵曲咯。即係佢會識揾光嗰啲歌嘅時候，你就覺得呢個人到底係咩事？喺廟街長大。不老佢哋識症。唱晒先黐線。我有不老症。哎呀，中啊！喊出嚟。哇！我力保不失啊！咩啊？失咗3分啊！今次我頂得住啊，贏啦！今次都未，仲未有人 ASD 仲有1分頂住啊嘛！其實佢先係最勁。佢阿禮認真答咗啦，樣啊似22歲。我啊，係啊，都係講緊你啊。應該都係講緊你。係啊。差唔多啦，我啱啱過生日，20歲。啱啱過咗80大壽。係啱啱做咗個80大壽。我哋都有慶祝，我哋送嗰啲金盤圖俾佢，同佢食咗圍飯咯。佢都好開心。咩位咩？佢都好開心。銀禧啊，定金禧嗰啲？金禧結婚啊！佢生日都有分啊！哦，大壽。大壽啊 ！Doing 啱啊，過咗60歲大壽，行年60有零。Doing 啊，今年真實幾多歲我都唔知喎，其實。20啦，啱啱。20啦。啱啱過咗個20。芝士感覺25啊，ban 咗佢。踢佢落山。喂，第一 round 有人食牌喎。食咩話？第一 round 有人食牌喎。邊個？哇！死我樣。Boris 咯。第一 round 食牌。冇啊。係啊。小明似20。阿法國嘅人兄啊。哇！你係咪寫錯名啊 ？Thank you。小明字25啊。Kumo 喎，錢揸 Kumo 喎。哇！求其揀隻牌撳咗又出咗嘅。各位叔叔幾時拍片？喂，收聲啦！唱生日歌俾你聽。唔拍㗎啦，以後停工㗎啦，可能。中啦，老米84。我哋終日沉醉於遊戲。黐線就中。唔係喎，我中喎。梗係啦，計劃好啊，計劃通。我呢一鋪延續。咁世奇咧？世奇你覺得世奇似幾多歲？你係粉絲應該講17、18嘅咯，我諗。唉，假啊！埋沒良心。我要真年齡。我要真年齡啊！唔要假年齡，唔要篩選。
啲打手12、19。哇！直接嚟啊！電腦代打㗎佢。唔係，因為 this player is out of the time 啊。點解電腦代打？可能自動出啊佢。哦，唔怪得 ASD 咁耐都未死啦，佢又係 out of time 啊！會唔死㗎？會啊，佢都唔出牌。有出啊！冇啊 ，ASD 冇出牌啊有喎。有。咦咁咧少咗一個嘅？咩少個啊？得8個嘅，我哋9個咩有？我哋有9個噶嘛？阿禮，你覺得世奇幾多歲啊？哇！你差啲撳錯掣，黐線。係咪18歲？世奇樣似18。哦，哇！買單嘅。揾人踢走佢啊！搞錯，成面鬚都仲話18歲。喂，我輸喎。你有啦，你變咗19嘅。我哋而家 list 個表出嚟啦。係。西奇係18歲，小明20，杜永22，芝士25。我仲大過你啊！芝士係25啊。叫聲前輩啊，使唔使？其他3個會。我唔會，我哋好堅強嘅。世奇今年都18歲啦。係。人歲，我哋平時叫佢人歲。如果就你估佢幾多歲，世奇今年會幾多歲？就嚟擺佢入海洋公園啲熊貓隔離嗰度擺啊！你真係。擺喺樹熊隔離。擺出去獻世。擺喺啲龜嗰度，係一樣長壽。如果俾我買，ASD 已經負分啦。因為佢係電腦代打嘅。好啦，唔緊要，呢個係印象嚟，我相信唔係真。我追唔到佢咁低分。應該要咁樣諗先得。唔係喎，係。我多謝你估我哋幾多歲。估貓啊！估貓啊！使唔使截交啊？截交，我哋去截交咧，我呢件事。以後收台，以後個台有篩選啊。唔係個，但阿禮係講咗話世奇樣似18，不過佢一定冇咁後生。咁你覺得咧？覺得都係實際年齡啊。樣似18都贏啦，我理佢幾多歲。即係你個樣係似25啊，係嘛？佢個樣18歲，我真實年齡90歲我都開心。你個樣係咪？你個樣係咪似25啊？即係個意思。我冇所有嘢都似25嘅，整體啊應該係俾嗰個。啊死啦！呢次要食。因為佢冇分開講喎，係直接一炮過講出嚟。係啊。芝士感覺25啊！好唔開心。唉，走唔甩啊！好開心，喂！你哋耳仔唔，你哋我咪都睇唔開。跟住阿細孫又攝落去。我嗰隻耳都走唔甩，啱啱。50、63，哦66。唔係會喊，已經喊緊。66，哇痛啊！哇！喺兩個電腦代打，啲電腦代打多數線人嘅。啲電腦代打亂出嘅。係。都估唔到點玩嘅。1130啦，係咪即刻收台？係咪即刻收台？即刻要熄啦！大家唔好再睇咯。掹線啊！上網線掹晒佢。要即刻收台。不如幫佢收台啊！邊個收台？你講咩啊？我哋夠鐘啦！我哋呢個11點半啦，我哋踢佢出去。我哋呢度繼續，佢自己係11點半到結㗎嘛。邊個講11點半？自己去瞓覺。自己即刻瞓覺，熄緊。好快啦！玩埋呢一場，我哋都要收台。剩翻2隻牌啫嘛，忍下。世奇我諗24。喂，小明都有啲良心，世奇24啊。小梅龍都冇乜人先，都冇乜咩，都冇乜良心。小龍領先。我都係大過世奇。唉。小龍領先喎。我係想知邊個領先呢？喂，你哋有個朋友叫小明，佢係咪20歲啊？冇啊，唔識。喂，你哋有個朋友叫芝士，係咪25歲？小明都30度問。如果30度問佢估係20，我一定好開心。唉。收台啦，收台啦。但係嚟到25已經俾人估喺25啊！我仲係得佢做乜越嚟越細聲嘅？越嚟越遠啦，開始變矮啊！變翻個 BB 啊！唉，早知擺咗隻1出嚟先啊！依家死緊啊，真係。
唉，衰收尾添。哦，法國人有冇機會落法返嚟？國人中招中唔到啦，佢78貼住77行。越嚟越圓，佢已經變翻個 BB 啦。唉，出嚟個咪好圓啊嗰時。衰收尾。原本我第一贏噶嘛。而家我都變第二，我我知嚟噶。緊隨法國人。咦？之前冇啊！遊戲結果無效喎，我哋玩得咁辛我哋苦。玩得咁辛苦，白誒，玩。呢個咪掌門人？打我！打我！全部打我！全部打我！第一位。好啦，恭喜晒大家今日有份玩嘅，除咗嗰個仁兄，全部都贏。大家一齊揀禮物。好開心啊！全部打我。俾翻個 like 大家。一未 like 嘅。係啊，撳個綠色嘅手指公。多謝多謝。多謝晒啊！即刻兜翻句嘢。數聲啦，好。數聲啦，數。多即謝。使但係把聲好難聽。好聽啊！我請睇多咗個難字，我會咁謝，即刻冇所謂啦。我係靠把聲揾食嘅啫，我係靠把聲揾食。你唔好唔開心。多謝。數聲啦，數。好唔開心。好啦，咁各位，我遮住咗個字，好唔開心。而家嘅時間為大家報時，已經係呢個11:41。轉翻個 logo 先。唱歌。即係今日係缺席嘅天。唱歌。我希望下次可以下個禮拜可以俾一個少少嘅遊戲環節，大家可以互動一下。下個禮拜可能就係小明開啦，下個禮拜喺度講埋。係喎，我哋又有一位仁兄要缺席啊，佢要去享受退休生活啊。係喎。我要去享受退休生活啦，各位。咁下個禮拜應該就下個禮拜更精彩嘅話題啊嘛。有更精彩嘅話題。講咩話題啊？下個禮拜我睇下喺個地方開唔開到 Skype 同大家傾偈。聽講我哋會進行呢個越洋嘅直播。我哋會請到特別嘉賓。冇錯。係啦，咁所以咩啊？呢個係咪英文嚟㗎？唔識解讀。下個禮拜我哋會請到嘉賓上嚟，佢係一個喺日本嘅人。咁咩嘉賓我哋保持神秘先。咁希望大家丁叉痴坑。係啦，希望大家可以期待一下我哋下個禮拜嘅嘉賓。期待下我哋下個禮拜嘅嘉賓。我哋唔好講邊個住，我哋下個禮拜先聽。係一位退休人士嚟嘅。我哋會 Skype 去日本嗰邊，所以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冇錯。咁我哋下個禮拜特別嘉賓，請大家隆重期待。咁11:43啦，好多謝各位收聽。咁今日開到呢度，下個禮拜同樣時間10點鐘同大家見面。冇錯。What language is this? Cantonese。你到時就會知啊，邊個特別來賓我哋唔講住啦。Cantonese。好，多謝各位咁多位收聽。多謝晒。我哋下個禮拜10點鐘再見，再聽我哋講嘢。我哋收台嘅時候咧，個人數係最高。我哋收台有11個人，唔係啊，啱啱都有上過13。咁不如我哋收耐啲一個台。嗰啲咩咧？嗰啲文具鋪結業咧，最後7日。天線得 B 啊，講拜拜講5分鐘咁樣，講完又彈翻出嚟。好啊，係啊，為咗新嘅觀眾走入嚟咧，我哋再講一次，我哋下個禮拜做乜嘢？不如我哋講英文啊，唔啱啦。對於下個禮拜準時收聽啦。我哋有咩會喺 WhatsApp 度再講，唔係Facebook 度再講啊。黐咗線 ，Facebook 度再講啊。再見各位，拜拜。再見，拜拜，晚安。晚安。